自家製醃鹹蛋，粒粒都發晒光，起晒沙漏晒油，又可以預備包粽啦。可以用鴨蛋，亦都可以用雞蛋。雞蛋選用金黃色嘅蛋黃，當然鴨蛋會比較大隻啲啦。首先沖洗乾淨，再檢查下蛋殼有冇爆裂。如果有爆裂，就唔好拎嚟整鹹蛋啦。趁好天氣拎出去曬太陽，曬4至5個鐘左右，可以增加漏油嘅機會。曬完之後拎返屋企。拎出40度嘅酒精出嚟，可以用濕料醃製嘅方法，先將酒精倒出，將雞蛋沾上酒精3次，每一次都要乾咗之後再次沾上酒精，進行3次就可以啦。之後煲滾熱水，加啲鹽，整咗個飽和嘅鹽水，冷卻完之後就可以將啲雞蛋擺入去，用個密實袋裝返啲鹽水，擺喺面，唔好將啲雞蛋浮上嚟，再貼上製造嘅日期，25日至30日就可以拎返出嚟食㗎啦。倒乾料醃製嘅方法，將雞蛋沾上3次酒精之後，就沾上啲鹽，然之後用保鮮紙再包住，之後放入玻璃器皿入邊，放喺陰涼處25至30日，又可以拎返出嚟食㗎啦。